其實即係顏色啦，我成日都記錯嘅。譬如顏色泰文係乜嘢咧？顏色屎。屎。係咁有排玩啦，顏色都屎啦，咁多隻色有排就屎啦。咁白色咧？白色嘅白。白色啦。白色。屎考。屎考。白色屎考。粉藍色咧？粉藍色。屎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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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做邊度冧嘢？屎花好啦。咁青色咧？即係呢啲青色啦。青色啦。屎橋。啲屎橋。呢個係屎橋。屎橋。好啦，呢啲咧，捉咖啡色咧？咖啡色。咖啡色咧？咖啡色啦。咖啡色。屎น้ำตาล。要啊，屎น้ำตาล。啊，屎น้ำตาล。哇！呢個好小心講。屎น้ำตาล。唔係啊。咁黑色啦。黑色啦，呢個黑色啦，呢個色啦。อันนี้เขาเรียกว่าสีดำ สีดำ啊！สีดำ สีดำ。สีดำ。好啦，應該好勁㗎啦！你黎子人問你想點啊？泰國咖啡色啦。啊！笑到嘔啊！咁七彩啦。七彩係咩？七彩色啦。七彩啊！啊 ，many colour。many colour。หลายๆสี 你啦。賴屎啊！你睇我今日咩色都有，我仲咪賴屎？หลายๆสีหลายๆสี 冇錯，我想話俾到觀眾聽啦。有陣時咧，即係廣東嘅發音啦，同大文發音咧，講咗另外意思啦，就好中意你小爆嘴。所以咧，我發覺好多香港人咧，好中意學泰國人講嘢㗎。